大家好，我哋今日咧就分享一下咧運動同腸胃道健康之間嘅關係。咁我諗眾所周知咧，就係運動對於提升我哋嘅心肺功能啦，對於提升我哋嘅肌力啦，甚至乎我哋成個嘅免疫力咧，都係有關係。咁但係究竟運動對於我哋嘅腸胃道係一個神隊友啊，定係豬隊友咧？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借用一份嚟自一個2025年一個醫學上面嘅權威嘅期刊，叫做胃腸病學嘅呢一份報告裏邊咧，佢其實主題咧去研究運動、腸道嘅菌群同埋我哋腸胃道健康佢裏邊嘅科學機制嘅。咁我哋今日咧就睇下究竟呢份報告點樣講啦。率先開始嘅咧，首先想大家了解一下乜嘢為之中等強度運動咧？咁呢個 terms 呢個詞彙咧去了解一下先。中等強度運動嘅意思係，當我哋做運動嘅時候咧，我哋係仍然可以同隔離嗰人繼續傾偈，不過係唱唔到歌咁解。咁呢個咧就自己可以做一個簡單嘅測試。咁但係你話我想科學化啲，有好多朋友而家咧都有一啲嘅手錶係可以測量心跳嘅。咁我哋點樣計算咧？我哋嘅中等強度就係我嘅運動咧，就係我哋嘅心跳率嘅64%至到76% 之間。好啦，咁咩為之最大心跳率咧？就簡單嘅方程式就係將220減咗你而家嘅實際年齡。我打個比喻，如果我今年係50歲嘅，咁就220減50，即係170咧，就係我嘅最大嘅心跳率。頭先講咗咧，我哋嘅運動強度咧要64%至到76%。咁換句話嚟講，即係170乘64%就係109啊。咁然之後170乘76%咧就係129。即係話，如果我係50歲嘅話咧，我嘅中等強度運動咧就係109至到129嘅呢個心跳率咧，每1分鐘咁就係咧我嗰個嘅中等運動強度嘅表現啦。所以大家跑步或者做運動嘅時候，你可以睇下你嘅手錶嗰個心跳率咧係唔係呢一個嘅數字之間自己計下數咯。好啦，咁我哋去翻份研究報告啦，就話原來咧，當我哋一路去做中等強度嘅運動，例如一啲快步走啦，一啲游水啦、踩單車啦、慢跑等等，呢啲中等強度嘅運動嘅時候咧，我哋嘅腸道嘅菌群就會變得豐富。大家可以想象咩為之腸道菌群豐富咧？你比如一個森林，你入到個森林，如果係死氣沉沉嘅時候，就係咩啊？哇！成個森林可能只係單一品種嘅樹冇其他嘢噶啦。打個比喻，佢淨係得榕樹喺度嘅啫。冇其他生命嘅咁你係咪覺得話呢個菌群唔係好健康？呢個森林唔係好健康？咁所以當我哋如果個森林健康嘅時候，應該係點啊？佢唔止單一品種，佢有好多品種嘅樹喺度，好多品種嘅草啦、花啦，跟住有唔同嘅昆蟲啦、雀仔啦、動物啦，係咪好豐富啊？我哋嘅菌係我哋嘅菌蟲嘅健康應該都係咁，有唔同嘅菌喺裏邊嘅。咁當然最好係好菌為主啦。好啦，咁所以當我哋嘅腸道嘅菌群豐富咗咧，我哋嘅腸道健康都會好咗。咁而另外一點就係咧，當原來我哋做運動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刺激咧我哋嘅腸道裏邊嘅好菌咧，去分泌多一啲嘅叫做短鏈脂肪酸。大家一聽到脂肪酸咧，可能又覺得哇，脂肪酸我唔想要。大家一諗就諗起啲飽和嘅脂肪酸啦，或者反式脂肪酸啦，或者一啲好嘅就非飽和脂肪酸，即係不飽和脂肪酸啦，同埋單元不飽和脂肪酸等等。但係今日唔係講呢啲，短鏈脂肪酸喺你個腸裏邊嘅咁呢啲係一個有益嘅脂肪酸嚟嘅。咁如果大家早前有聽我哋營養讀書會咧，會聽到營養師Melissa 咧，佢有提過短鏈脂肪酸係啲乜嘢嚟嘅。你話聽完我又想聽下喎，咁問翻我哋去攞多啲資料，又或者嚟緊咧7月4號咧，我哋會有一個腸道嘅健康嘅專題講座，咁就係講下點樣保持我哋嘅腸道健康，係咪淨係益生菌，淨係纖維就已經夠？肯定唔係嘅。腸道健康咧有好多樣嘢咧都會有關係，但係維持腸道健康，除咗70%嘅免疫力關佢事之外，我哋有冇聽過腸腦族
其實咧我哋嘅腸都決定我哋嘅心情好唔好㗎喎，你愉唔愉快，甚至乎咧而家嘅研究顯示，腸道健康同我嘅健唔健康，對於我哋嘅腦部嘅認知能力同腦退化有關係，同我哋嘅骨質疏鬆有關係咁所以想了解多啲咧，問我哋攞詳情。好啦，頭先講短鏈脂肪酸呢件係好嘢嚟嘅。你打個比喻，呢度有埲牆一埲牆咁咧，我就係啲水泥嚟噶嘛，你就當短鏈脂肪酸咧係一個水泥嘅黏附劑，係啦，黏合劑，咁令到係咩咧？細胞腸道係好多細胞組成噶嘛，咁佢就令到啲細胞黐埋一齊，可以滋養到佢哋嘅，然之後亦都可以鞏固到佢哋嘅，咁就令到咧啲腸道細胞緊緻嘅時候，佢就唔會漏罅，佢就唔會有啲滲漏嘅現象咁所以咧佢會幫到我哋咧促進腸道嘅健康。咁所以我哋做適當嘅運動，中等強度嘅運動咧，呢個運動就係對於我哋嘅腸道健康係咩啊？神隊友咯。好啦，相反你話運動係咪越做得多越好咧？咁就要睇你嘅運動強度同個運動時間啦。咁咧，我哋話如果你做得太劇烈嘅運動、太長嘅運動咧，其實對健康未必會有一個好大嘅益處。我指向係腸胃道健康先。當我哋做太劇烈嘅運動，可能係一啲高強度嘅運動啦，又或者一啲好長期嘅運動，譬如馬拉松嘅運動嘅時候咧，有啲人會發現，咦，佢哋個腸胃道健康會麻麻地嘅。點解咧？咁我哋首先又了解下，當我哋人休息嘅時候，腸同胃呢係咪都係啲器官嚟啊？咁呢啲器官咧，其實咧係需要有一啲嘅營養去支持住嘅。所以我哋有啲血液咧，大概20至25% 嘅血液咧，就會喺我哋嘅腸胃道裏邊咁滋養住我哋呢兩個嘅器官。咁但係當大家我要做一啲高強度嘅運動嘅時候，你嘅血液去咗邊咧？原來可以將80% 嘅血液抽走嘅，因為當你係咁喐嘅時候，你嘅手腳係唔係好需要能量？係咪好需要氧氣？係咪好需要一啲嘅血液運輸我哋嘅營養過去？咁所以佢就會抽走晒，你嘅腸胃道只係可以剩翻3% 嘅血液流量。咁去到咁樣嘅時候咧，我哋嗰個嘅腸胃道健康就會受影響啦。因為一唔夠血液喺我哋嘅腸胃道嘅時候，我哋嘅營養啦，我哋嘅氧氣輸送得唔夠，佢就會開始咩咧？結構鬆散。即係你諗下，萬里長城，你突然之間乾旱乾旱咗成唔知幾耐好咧？乾旱咗1個月啦，係咪啲沙石咧開始咧可能有機會黐得唔夠實啦？牆壁都一樣，我哋嘅腸道嘅壁係唔係都會有機會有啲滲漏？可能會有啲毒素啦、啲細菌啦，透過呢啲滲漏咧，直接去到我哋嘅血液裏邊，咁我哋就係俗稱嘅腸漏症啦。咁又都喺醫學上邊咧，其實當呢啲唔夠血嘅時候咧，就係咧腹腔灌流不足咁所以咧，當我哋做劇烈運動嘅時候咧，可能就對於我哋嘅腸道健康係咩啊？豬隊友咯咁所以咧，總括嚟講咧，我哋透過呢一份嘅期刊嘅研究裏邊咧，佢就俾咗3個 tips 我哋點樣我哋一路做運動，一路都可以令到我哋腸胃道健康咧。第一，我哋做嘅強度最好係中等強度嘅運動，即係話你一路做運動，你一路可以同人傾偈，只係唱唔到歌啫。但係你唔好慢到咧，你連歌都唱到咁冇乜作用咁第二就係個時間段啦，可能1個鐘左右，對於我哋嘅腸胃道健康係會嚟得更好。如果有啲人係有腸道易激症嘅話咧，咁你講緊咧，可能你有規律咁樣去做運動咧，好過你突然之間我好耐唔做，我突然之間就做一個咧超勁嘅運動，其實對於我哋嘅腸胃道健康咧會太受刺激啦。咁第3樣嘢咧就係我哋要避免咗咧喺我哋嘅消化道要去工作嘅時候去做嘢，即係話你最好唔好餐後即刻去做高強度嘅運動。咁當然要睇你食個餐有幾飽，有幾大份啦。咁如果你話我食得比較輕強嘅，易消化嘅，你做啲輕量嘅運動咧，有助於我哋血糖嘅運用。咁但係就真係唔好咁快做一啲劇烈運動，因為你會消化唔到，直接影響咧我哋嘅消化吸收嘅。咁所以呢個相關做運動。咁當然我哋要去維持我哋嘅腸胃道健康，
絕對除咗做運動之外，我哋仲要係咪管理好我哋嘅壓力啦？亦都營養上邊，我哋嘅益生菌夠唔夠啦？有冇食足一啲嘅益菌落肚啦？益菌可能嚟自於發酵嘅食物啦，咁亦都同時間有啲營養補充品啦。咁跟住我哋嘅膳食纖維夠唔夠咧？咁當然除咗呢兩樣重點之外，仲有其他嘅，咁可以7月4號去我哋嘅健康專題講座，去聽下點樣保養我哋嘅腸胃道。咁咧今日咧我哋就差唔多喺臨結束之前咧，都真係想同大家講，運動大家送嚟做咩咧？可能好多時候都係想維持我哋嘅健康，而唔係折騰我哋嘅身體。當然有啲朋友好想係咩咧？增加我哋嘅運動表現，或者好中意啲極限運動嘅，冇緊要嘅。只不過我哋去做運動嘅時候，我哋都要留意下自己嘅身體狀況，聽下我哋啲器官究竟要啲乜嘢，去好好滋養翻我哋嘅身體。如果今日大家都中意聽呢一個嘅分享，歡迎讚好或者係追蹤我哋，甚至乎咧可以咧將呢條片咧 send 俾你有需要嘅朋友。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大家，拜拜。